我間中飲醉酒，很喜歡自由。好啦，由呢首歌嘅 opening 咧，咁啊帶起咗我哋嘅今日話題嘅主角鄭中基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言之有理。咁今日咧就一個鐘頭前咧睇到一個新聞咧，就關於阿鄭中基咧就同佢第二任嘅太太啦，余詩敏咧就去一個法院去搞一啲離婚嘅手續啦。好啦，咁睇一睇佢八字先，己土日元生於春天嘅時間。咁好啦，咁好明顯成個八字咧就唔係一個我哋所講嘅正格去批嘅，就係一個叫做變格啦。咁變格一般嚟講，呢個格局係會高一級㗎。嗱，我認為咧係一個從財格嚟嘅。從財格係咩意思咧？喺男性嚟講，財即係嗰個日主嘅太太。細個嘅時候就係佢爸爸啦。爸爸喺鄭中基個人生裏面咧，係對佢非常重要，亦都係有非常嘅助力㗎。但係隨住人每日咁長大啦，咁佢都開始拍拖啦，甚至乎之後嘅結婚啦。咁所以佢嗰個異性咧，我哋所講嘅妻星咧，其實係會影響到好大。咁頭先講過啦，鄭中基嗰個財星係非常之對佢重要。咁所以變相嚟講，每逢佢拍拖或者係結婚嗰個時間咧，佢個運咧係會非常之好㗎，對佢有幫助。但係所有嘢都有正反兩面嘅。當佢拍拖甚至乎結婚嘅時候，對佢個前程啊，對佢個運勢咧好有幫助嘅反轉嘅話，就係咩咧？失戀離婚嘅時候，會對佢嘅影響咧就會非常之大嘅。八字嘅原局妻星子卯已經暗藏有個無禮之刑。2021年戊申大運，鄭中基個夫妻宮害已經有被破嘅跡象啦。2025年乙巳年嗰條蛇就正係衝鄭中基個夫妻宮自害衝啦，往往就係我哋算命師所講嘅應期。由於妻星同埋夫妻宮咧係佢嗰個用神嚟㗎，咁所以一破壞咗嘅時候咧，我相信佢呢一兩年咧，其實喺事業上嘅發展啊，同埋個運勢咧，一定係唔好㗎啦。唔好還唔好，但係喺佢出年即係2026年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會有啲感情啊、拍拖啊嗰啲嘢會發生，不過就係好低調、好低調咁進行，冇乜人知嘅。咁喺2027年嘅時候咧，丁未年更加會出現一啲三角關係嘅戀情出現。到時會比較混亂噶啦。咁至於太太阿余詩敏，佢個運程係點樣呢？喺阿余詩敏個八字咧，睇到阿鄭中基嗰個性格咧，其實係非常之硬頸嘅，同埋做嘢方面咧會比較衝動，冇乜點諗後果，都幾有破壞性嘅。同佢近呢幾年喺我哋熒幕上見到佢嗰種洗底嗰種感覺咧，有啲唔同喎。2025年乙巳年雙官見官，就係下半年發生嘅事啦。相信喺2026啊、27年嘅時間咧，阿余詩敏都唔會諗住拍拖噶啦。咁相信佢都要用一啲時間去沉澱翻佢自己。嗱，順帶一提咧，我哋成日講我哋夾唔夾啊，好多時都係根據翻我哋自己嗰個生肖嚟到去做噶。就好似呢次阿鄭中基同余詩敏呢個例子咧，純粹夾生肖嘅話咧，其實佢哋係夾噶噃。咁但係點解會離婚呢？所以凡事我哋都唔可以用單一個因素去做一個決定嘅。就以八字去配婚為例啦，除咗我哋嗰個嘅生肖去夾唔夾之外咧，最緊要嘅就係睇翻佢嗰個夫妻宮夾唔夾啦，對方嗰個夫妻宮互相夾唔夾，有冇刑沖克合。另外咧，反而要睇一個非常重要嘅資料咧，就係對方有冇所謂我哋講嘅克夫或者克妻嗰個情況出現咗，否則嘅話幾夾其實都有一個問題喺度噶。咁今次講關於阿鄭中基嗰個感情嘅八字分析咧，就暫時去到呢度先。咁如果中意我呢個頻道咧，就麻煩你 CLS 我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